飛再現金枝玉葉2試造型，一眾演員大晒冷。奧斯卡激戰連場，出爐影帝影后台上大興奮，台下邊個最搶鏡？沙頭角開放100年古宅重現，有咩珍貴收藏？馬上東張西望。歡迎收睇東張西望啊！我哋香港嘅小朋友咧，成日都俾人話佢哋嬌生慣養。最近有個調查發現咧，香港有90%嘅小朋友佢哋唔識煮嘢食啦。甚至有啲初中生咧，連煮麵啦或者係洗米佢哋都唔識喎。問題嘅出現咧，有時候好似同呢個怪獸父母有關咁，好多咧都覺得呢個廚房好危險啦。而且仔仔女女啲時間係好寶貴，應該咧就愛嚟溫書啊，又或者做課外活動、做家務，絕對係嘥時間嘅喎。今晚東張西望分選就想問下大家啦。平時咧會要求子女咧做啲乜嘢家務咧？A 就係洗米 ，B 掃地 ，C 摺衫 ，D 就係唔使佢哋做嘅。歡迎大家發表你哋嘅意見啊！相信好多家長咧對呢一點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意見㗎。至於咧大家咧一直好期待嘅劇集《金枝玉葉2》咧，喺選角方面亦都有唔同嘅爭議㗎。可以話係一個全新嘅如妃嚟嘅。如妃再度回歸，大家日望夜望嘅《金枝玉葉2》啊，終於開拍有期。今日上晝，一眾演員啊試造型，逼到個化妝間水泄不通，大家已經急不及待咁影相留念啦。得啦，你着咗高踭鞋啊？係啊，我唔使啊。好啊。望左手邊。今次文女同飾演戲班大老倌嘅阿毛繼續談情，唔知今次會唔會修成正果呢？哇！我同阿 Moses 嗰個情啦，真係我而家都覺得好難演繹，因為我哋喺宮廷裏面即係唔可以即係喜歡人都唔可以咁明目張膽噶嘛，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喺靈魂上面嘅溝通，咁咧就我都想知可以點樣演。神級係啊，即係神級。不過我覺得好特別，因為其實五姑娘啦，阿 Ada 同我，其實差唔多所有我哋嘅都同佢有感情瓜葛嘅，係啦。咁但係我哋有錯綜複雜嘅關係。我哋嘅戲難就係難在所有嘅感情咧，其實都係好內斂啊，即係好隱藏喺入邊。似有還冇，似冇又還有咁樣咧，係咪啊？好嘢，大家要睇先知啊！大嘅考驗啊！我認唔得啱唔啱啊？我咧就係咁樣，做咗又冇做咁係嘛？複雜都見簡單，但係不是都是這樣啊！除咗感情線複雜之外 ，Ada 就話呢次最大嘅挑戰係佢嘅角色身份。好有挑戰性啊！我未演過㗎，我都係古裝都未聽過呢個名。係咩嚟嘅咧？乳娘啊！咁其實乳娘係啲乜嘢嚟嘅？乳娘咪餵奶㗎咯。不過我高級㗎，我高級㗎。Okay. 我係點嗰啲細嘅嗱，你啊去餵奶啦。咁會唔會係因為阿戚知道你？我唔知啊！我一睇到角色話要明玩嘢啊！阿戚你冇嘢話，跟住佢哋話唔好咁敏感，唔係因為你啱啱生完咁樣。今日天寒地凍，撞啱麥德斌嘅戲服咧特別少報過人，好彩佢夠大隻頂得住。係咪好涼快啊？今日個天氣啱啱好啦。而家好似聽講係10度到啫喎。係啊，所以我覺得啱啱好啦。到6月嘅時候就 very good 啦。你企下德斌隔離咧，好似俾嗰啲肌肉深深吸引住喎。哦，冇錯㗎，佢所以佢咁好嘅身形咧。無論佢着古裝時裝都係咁德斌噶，咁唔怪之德斌話唔凍啦。咁啊德斌真緊嘅其實係咪咧？個心啊嘛，咁對住佢喎，你話點？